又係我。廚房黑啊！廚房黑啲冇計啦。咁啊，睇睇先嗰度，我有個秘製材料整勁辣麵，就係勁辣烏冬。材料呢個錯呢邊黐咗，得啦，開咗少少嘅胡椒粉，胡椒粉我哋已經有適量嘅胡椒，跟住咧仲要有呢個，仲有呢個胡椒鹽。勁多，唔係我應該留翻啲水啊！我仆街，我算啦，唔緊要，橫掂我煲咗水，咁我就落啲落去啦。咁我呢個用雙手咁打陣啦。其實咧，點解要整呢個勁辣麵咧？係無聊冇嘢做。哇！勁大隻味，撈佢先。得嘅，好啦，有呢個胡椒粉同埋胡椒鹽，跟住仲有呢個辣椒，呢個係啲咖喱粉。麵，因為你頂唔住㗎啦，啱啱好好整。哇！我飲到啦，我真係頂唔住。好，應該得㗎啦。好多個麵啊，有少紅腸，就放埋落去。冇，加少調味料先。熄一熄燈先。食咁多，專登食嗰啲，唔中意食葉。好。以上再鬧。做個路先。3塊紅腸。韓國泡菜都俾我變成普通白菜。
飲埋啲湯，唔准飲水，冇 cutting。準備，睇先，好啦。安鼻靈直接噴喺鼻腔，5分鐘通鼻，更不含類固醇，即刻有覺好瞓。有鼻塞，安鼻靈即時吐晒。咩唔係鼻敏感用嘅咩？有啦，傷風感冒嘅鼻塞，安鼻靈都啱用。食埋啲蒜肉。食個湯。加啲過年促銷信息，傳統各大平台都係5萬零蚊起咋，連手機都睇得到。即刻帶嚟 TVB 營業個會啊！食烏冬真係唔可以冇豉油，冇豉油冇味。如果你嘅子女準備今年9月入讀小一，但係未獲自由分配學位，而需要統一派位，你將會收到教育局嘅信件。請你喺今年1月31號或2月1號指定嘅統一派位中心辦理選校手續。到1月27號2832上上00向學位分配組查詢。俾大家睇睇個鐘，而家係呢個點咗啦。咁呢，我就停一停，下一 part。